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今日咧又係老廣回憶系列啊，會帶大家去最有歷史嘅廣東迎賓館飲茶㗎。Go！呢度咧就廣東迎賓館啦，最近嘅地鐵站咧係1號線或者係2號線公園前站 I2 出口，步行400米。門口迎賓館牌坊上邊咧，廣東迎賓館呢幾隻字咧係由郭沫若題㗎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行入迎賓館啦。首先咧會見到一個瀑布，迎賓館嘅規模咧係好大㗎。以前咧喺市中心有個咁嘅瀑布嘅賓館咧，真係非常之罕有㗎。因為廣東迎賓館咧就係廣州接待國賓嘅酒店，以前國家領導人嚟廣州啊，都係會住呢度㗎。迎賓館咧可以講係見證住廣州嘅改革開放嘅。例如喺白天鵝賓館啦、中國大酒店、花園酒店嘅時候咧，同外商嘅簽約儀式都係喺迎賓館呢度舉行㗎。而且咧都係廣州最有歷史底蘊嘅酒店。串起咗廣州2000年嚟嘅變化㗎。廣東迎賓館咧，秦漢時期係任敖廟，南宋時期咧就寶莊嚴寺，南漢時期咧就長壽寺，北宋時期咧就政委寺，明朝咧就提督府，而清朝時期咧就將軍府衙、正南王府、平南王府。1923年民國時期咧就係政委公園。依家咧就睇到陸澗呢個小瀑布，陸澗呢兩隻字咧係由嶺南畫派大師關山月寫㗎。一入門口就玩快睇到第2個小瀑布啦，真係好有氣派啊！我哋而家行緊嘅咧係左邊嘅小路，呢度咧係有好多嘅木棉花樹㗎，而且咧有8棵都係超過100歲嘅木棉樹，所以咧廣東迎賓館咧係廣州睇木棉花嘅一個好地方啊！以前咧就有好多老廣都中意嚟執木棉花嘅，聽講咧百年木棉樹嘅木棉花去濕效果係最好嘅，木棉花咧係好大一朵㗎。跌咗落水之後嘅木棉花咧，就喺度轉，即係氹氹轉菊花園啦，轉個唔停啊，好過癮啊！白雲樓最高大威猛係佢啊，8層高嘅建築。白雲樓咧就係酒店嘅大堂同埋前台，我哋行入去啊！係咪好新淨呢？因為白雲樓咧就4年前重新裝修過，所以依家咧係好新淨㗎。一晚價格咧大概係550蚊，入咗嚟之後咧係靜咗好多嘅，搞力都係唔錯嘅。有電梯直達房間嘅，亦都可以行右邊嘅呢條樓梯到上去睇一睇風景㗎。裝修風格咧係以木棉花做主題㗎，見唔見到佢柱上邊咧？個樣咧就好似開咗之後嘅木棉花。嗱，我哋喺2樓度睇翻落去1樓大堂，都好大氣，好豪華㗎。而且咧有高級酒店應該有嘅香味。咁喺白雲樓嘅2樓咧係有一個迎賓館嘅小嘅博物館嘅。迎賓館咧係4星級酒店，其實真係好少4星級酒店。博物館呢度咧係講咗迎賓館嘅歷史㗎，由好耐之前講到而家嘅，仲標出咗佢好多嘅歷史文物位置㗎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。白雲樓咧喺1884年嘅時候係英國嘅領事館，民國政府南遷嘅時候咧，呢度就變咗做民國政府辦公嘅地方啦。廣州解放之後咧，呢度就變咗做中央華南分局辦公嘅地方。呢個華南分局咧，其實就係廣東省委嘅前身啦。1984年之後咧，就對外開放，變咗做酒店啦。當時嚟住一晚咧，係好威㗎。博物館咧，我哋就唔詳細介紹啦。有興趣嘅過到嚟再慢慢睇啊。我哋咧就出去揾真正嘅歷史文物啊。呢座咧係綠榕樓，係以前偉人到訪住嘅地方啊。咁啊接待個周恩來嘅，風格好老幹部風啊。特別係護欄咧，同埋屋檐嗰個裝飾咧，係用紅色呢種木嘅花紋，真係好老幹部啊！咁呢邊咧，亦都係而家嘅省接待辦嘅位置。因為有翻啲年歲，所以呢度裝修咧就冇咁現代感，連窗咧都係發黃嘅呢種推窗啊。沿途咧亦都係跌落咗好多嘅木棉花嘅，行嗰陣時注意一下，因為木棉花咧就比較大粒，踩到咧係好跣㗎。依家呢個綠榕樓咧比較空曠㗎喎。門口咧係鎖住晒嘅，係有大段嘅長木樓梯啊！樓梯咧就真係又長又斜啦，乜鋪晒紅地氈嘅，好古老嘅樓梯啊，係有雕花紋㗎。你睇下磨到甩皮啦！天花板咧就冇嗰啲巨型嘅吊燈，係好普通嘅呢種平燈，而且發黃感覺好明顯啊！我哋換個角度睇啊，點解會叫做綠榕樓咧？係會見到綠榕紫就塔㗎，所以咧佢就命名為綠榕樓啦。呢度睇個風景係好獨特，好靚咧。
鹿茸樓旁邊嘅呢棵木棉樹咧，係呢度最老嘅木棉樹。我哋睇下佢樹幹幾粗先得㗎，而且非常之高。但係咧，仲係會開花㗎喎，係有好好咁樣養護佢嘅。呢棵樹係有成170歲㗎。而喺鹿茸樓嘅對面咧，就正惠樓啦。正惠樓咧就2層高嘅建築，亦都係鋪瓦頂嘅。佢嘅裝修咧就冇鹿茸樓咁精緻。呢兩棟樓嘅前面咧都係停咗好多嘅旅遊巴嘅。喺鹿茸樓同埋正惠樓之間咧係一段石護欄嘅，佢咧係明朝提督府遺留落嚟嘅遺址嚟㗎。睇睇提督府嘅精美石雕，咁耐歷史啦，都係生下青苔咋。不過咧就真係起到一岩一忽咯，但係真係好有歷史韻味咯，特別係有呢種青苔嘅感覺啊，仿都仿唔嚟啊！歷史遺留落嚟嘅顏色。咪多得佢雕刻嘅更加多係花紋，而唔係人物，所以咧係冇經過好嚴重嘅毀壞嘅。如果咪喺嗰10年咧，就好中意剝咗邊個嘅頭啊，斬咗邊個隻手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去正門入嚟嘅右邊，哇！卜一聲就係擲地有聲嘅木棉花啦。香港直通車咁喺廣東迎賓館度咧係設咗上落車點嘅，所以上嚟嘅香港觀眾咧就好方便㗎，直接喺酒店入邊就可以落車啦。我哋行過呢度，行到右邊嘅呢度咧係一個花園，花園咧好靚噶，而且咧係鋪設咗棧道㗎，沿住一個木棧道行上去咧，可以繞住花園一大圈嘅。因為種咗好多嘅木棉，所以沿途咧係見到有非常之多嘅木棉花喺地下度㗎，仲有好多雀仔喺度添㗎，成個環境係好鳥語花香㗎。聽唔聽到雀叫聲啊？仲有古榕樹添啊！廣東迎賓館嘅古榕樹咧都有好多㗎，有成11棵都係超過100年㗎。佢呢棵老榕樹咧真係好靚，佢有好多好多嘅氣根，係真係生咗落嚟，紮咗根嘅氣根啊！唔似得而家咧好多啲榕樹咧為咗呢個市貌咧係唔俾佢生氣根嘅，更加唔好諗住佢可以落到地下。好多時咧你見到話，嗰度唔係有碌氣根咩？其實嗰條係用水泥砌俾佢嘅，係咁樣扶住棵榕樹，費事佢冧嘅，而唔係佢生落嚟嘅根。呢棵咁大榕樹咧係有170幾歲㗎啦，真係好老啊！行過咗古榕樹咧，就見到一個將軍亭啦。將軍咧係指清代嘅將軍黃永裕，係咪好好奇咧？清代點解會有將軍嘅？其實咧，康熙平定咗三藩之亂之後，就設咗藩王，改為將軍制。黃永裕咧就係第一任廣州嘅將軍啦，將廣東迎賓館呢度咧作為咗將軍府。旁邊咧就係任敖墓啦。咁佢咧係秦漢時期嘅古墓，可以講係廣州建成之後嘅第一個墓。呢個墓碑咧係民國時期重新立嘅。任敖嘅敖咧，如果喺古代人名度，其實咧係通假字嚟㗎，要讀成敖而唔係讀成囂㗎。咁有冇觀眾知道任敖咧？任敖咧同趙佗都係秦始皇條僆。秦始皇咧統一六國之後，係派咗任敖做主將，趙佗做副將，一齊去攻打嶺南㗎。後嚟咧雖然收復咗，但係秦國咧就已經亡國啦。任敖本嚟咧就有重病，知道咗之後病情就更加嚴重啦。臨終之前咧就將南海郡嘅話事權交咗俾趙佗啦。過身之後，趙佗咧就將任敖葬咗喺呢度啦。後嚟趙佗咧就控制埋桂林郡同埋象郡，建立咗南越國啦，成為咗廣州人都好熟悉嘅南越武王。咁其實咧喺廣州嘅歷史上，任敖嘅地位咧係更加高嘅，因為最早嘅廣州城咧就係叫做任敖城㗎啦。其實真係酒店入邊有咁大個花園好難得咯，主要係市中心老城區。落到嚟之後咧，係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建築物啊！佢咧係碧海樓，前身咧係1931年起嘅西班牙建築式別墅。1957年擴建嘅時候咧，就融合咗嶺南建築風格，又係一間中西合璧嘅建築啊！我哋行入碧海樓度睇睇啊，好靚喎！以前舊家私嘅造景啊，呢家私係真係堅靚喎。特別係上面嗰幅木雕啊，好立體而且好華麗。呢啲凳咧真係好靚啊！唔單止係靚嘅紅木，仲要係咧有雙嘢㗎。中間咧亦都係擺咗一座木雕嘅，咁上面咧有眼好靚嘅吊燈啊。而右邊呢幅咧就係好值錢嘅嶺南畫派大師關山月畫嘅《報春圖》。哇，值錢嘅！加埋下邊嗰排凳，亦都係有呢綠色盤景做裝飾㗎。成座碧海樓咧係非常之大㗎，主色咧係白綠配嘅，睇起身咧好小清新啦，同花園好搭啊！咁我行過嚟呢邊啦，係碧海餐廳。
門口咧係有兩個罩起身嘅石鼓㗎。咁呢對石鼓咧係清朝靖南王府留翻落嚟㗎。廣東迎賓館呢度咧真係有唔少嘅古董㗎。佢雕刻嘅咧係相思氣球圖，咁獅子上面嘅每一條毛啊都睇得好清晰㗎，雕刻得好仔細嘅。喺碧海餐廳嘅左邊咧係有一條走廊嘅，咁我哋行過去睇睇。兩邊種嘅樹咧係人參果樹啊。呢條走廊咧就係雲海廊啦，好古典嘅中式風格㗎。咁啊做咗好多嘅屏風設計嘅。行到嚟呢度咧係見到一幅灰塑㗎，咁呢塊灰塑咧係比較立體㗎，用嘅咧係中浮雕嘅手法。雖然係一幅比較新嘅灰塑，不過咧睇得出做工咧係比較靚㗎。可以留意一下花徑上邊咧都係有做紋理㗎，而且咧係比較立體嘅，感覺係好唔錯㗎。如果其他地方嘅師傅可以參考下呢幅灰塑嘅做工咧，咁就好啦，因為人哋做得好唔錯啊，真係參考得過㗎。全程咧都係有瓦遮頭，唔使驚日曬雨淋，明顯係重新已經塗過㗎啦。所以啲嘢睇上去咧就比較新淨，但係都係好有中式美嘅。沿途係有唔少嘅灰塑㗎，除咗灰塑之外咧，仲有精心修過嘅盆景啊。呢個庭院咧係做得好靚㗎喎，仲有啲人物雕像喺入邊㗎，係一個造景嚟㗎。咁啊嚟到呢度咧有幅更加大嘅灰塑啊，佢嘅圖色咧係比之前嗰啲灰塑咧成熟好多㗎。成個漸變層係非常之自然靚㗎，綠水青山嘅感覺。其實呢條走廊咧係圍繞住啱先我哋行嗰個公園仔嘅，所以咧係比較長㗎。咁行到走廊嘅盡頭啦，係見到一間餐廳嘅，燈火通明啊！呢間咧就我哋陣間要去食嘅紅棉廳啦。啊，我陣間哋去搶翻個窗邊位，就可以睇到呢個庭院啦。綠色植物好多啊，滿眼春意。咁左邊咧呢種結咗果嘅小樹咧叫做九里香啊。啲果實咧唔好成日見到就想食喎，因為呢種裝飾用嘅樹嘅果實咧好多時係有毒㗎。呢種中式庭院咧真係好別致啊！睇下一邊咧就係綠色植物，另外一邊咧就係呢種魚缸仔，真係有養魚㗎，而且打理得係乾淨嘅，唔錯唔錯。我哋要食嘅咧就係紅棉餐廳啦。對老廣嚟講咧係有幾十年記憶嘅地方啊。裝飾主題咧就木棉花，木棉花開嘅時候咧仲有得食木棉花做嘅餸啊！咁啊有脆炸木棉花啦、木棉花蒸滑雞啦、木棉花撈海蜇啦、木棉花煲瘦肉同埋木棉花瘦肉粥，仲有木棉花水添啊！好，我哋入去攞位啦。你好，唔該，兩位。好嘅。雖然迎門嘅咧係講普通話嘅，不過態度好好。有窗邊位，但係好受歡迎啦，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咦？唔係我最後嗰度，好似仲有一台嘅。之後幫你開好茶位，咁啊坐窗邊位嘅話咧，就只可以揀功夫茶位，最平咧就12蚊一位嘅。坐窗邊位咧，咁睇住出邊嘅景咧，其實好別致㗎。好啦，咁啊開好茶之後咧，會有人幫你沖茶嘅，因為呢度係有服務費嘅，所以真係要有服務㗎。我哋要嘅咧係鐵觀音，呢度沖茶嘅水咧話係用山泉水㗎，睇下沖出嚟係咪真係特別靚嘅？呢張咧就係早茶嘅點心紙啦，咁啊睇睇價格先。最平嘅咧係小點12蚊，最貴嘅咧係精點35蚊，仲有10%嘅服務費嘅。呢個點心推介咧就近期推介嘅點心啦，比較特別嘅咧係有個木棉花瘦肉粥。你睇睇點心紙啊，有分精點、糕點、酥點、粥點、腸、白灼同埋滾嘅。咁睇咗個精點先啦，出名嘅咧係迎賓鮮蝦餃、燕麥紅豆包、鮮蝦乾蒸賣。糕點咧就有果仁黑芝麻糕、養生小米糕，而酥點出名嘅咧就係黃魚蟹子春卷、酥薑豆沙糯米糍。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果仁沙琪瑪。睇完咗呢邊咧，又睇睇粥啊。粥呢邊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多品類㗎。出名嘅咧係荔灣艇仔粥、薑汁牛肚粥，仲有呢度最平嘅小點明火白粥。比較少見嘅咧係鮮百合杞子魚片粥、鐵棍淮山雙丸粥，種類咪好多咧。腸呢度咧係指奶腸，咁8點到12點先供應嘅啫。出名嘅係韭黃鮮蝦腸、鮮蟲草花蝦皇紅米腸。比較少見嘅咧係沙茶金菇牛肉腸。下邊咧就有雀類啦。咁出名嘅係泰式白鳳爪、特色小雲吞、陳醋鳳爪、白灼菜心咧同埋白灼生菜咧都係11點前先會供應嘅咋。滾類咧其實就係粥嘅加碼，咁啊可以加各種肉片啊或者係蛋嘅，但係咧係每煲5兩計起啊。但係每兩咧係要10幾蚊嘅，咁樣咪要成50-60蚊，都幾和味喎。睇反面啦，反面嘅話咧就唔係點心啦，係菜式啦。11點鐘之後咧先會供應嘅，有涼拌菜，有辣有唔辣，
冷盤燒臘咧就亦都有辣有唔辣嘅，咁呢邊價格咧就貴一啲，大概睇一睇啦。因為到咗飯市咧會有大本啲嘅菜單嘅，嗰陣時咧就會更加詳細。睇完咗點心紙，我哋去落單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嘅名廚啦，哇喺度現場包緊雲吞喎，即係呢個係粉麵檔啦，幾好啊，新鮮製作係唔同啲嘅。咁係咪預製咧？唔係淨係得我講嘅啫，其實真係食得出㗎。喺呢度飲茶咧，好有以前茶樓嘅感覺啊！因為服務員咧係會主動撩啲食客傾偈㗎。我好耐都未見過呢種情景啦，好有街坊鄰里啊、朋友嘅感覺。迎賓鮮蝦餃28蚊，非常之快啊，快到驚添啊！不過咧上嚟賣相係好靚嘅，非常之晶瑩剔透，而且好飽滿，咁啊唔黐紙嘅，皮咧係非常之薄㗎。見到入邊紅色嘅蝦啦、綠色嘅菜啦，而且咧佢折痕係非常之明顯㗎。咁啊，亦都係趌起身嘅，有呢個手工製嘅特徵。但係呢個上菜速度真係好快，唔知佢蒸咗幾耐啦。試個味道啦，係比較大粒嘅蝦餃，你睇下真係好大粒。有非常之多嘅蝦，而且好有汁水。嗰啲青菜咧係絕對係芹菜嚟嘅，有濃烈嘅芹菜味，而且咧係比較大粒嘅，咁啊好有口感。味道方面咧係真係冇問題嘅。佢嘅皮咧真係我食過咁多間之中算比較薄嗰種啦。你睇下呢餡係幾咁明顯啦，睇得到嘅紅綠分明咁樣，其實好有食慾，好靚㗎。炒一隻俾大家睇睇啊！不過其實咧留意到佢嘅蝦餃皮外邊咧係已經有倒汗水㗎啦。餡料咧係好豐富㗎，好多蝦，應該係有3隻完整嘅蝦仁啊！真係非常之多啊！咁啊，仲有芹菜，擺嘅竟然唔係筍粒嘅芹菜，同埋有少少咧應該係撈咗落去嘅豬肉啊，半透明黃黃地色嘅。好，呢個係拆解完畢啦。其實個皮咧係好薄㗎，做工真係冇問題，睇下晶瑩剔透，皮薄餡靚，好完美嘅。果仁薩琪瑪20蚊。咁依家嘅廣東迎賓館咧，其實同白天鵝咧係同屬一個廣東省旅遊控股旗下嘅。我睇睇呢個20蚊嘅薩琪瑪會唔會係一個白天鵝低配版？如果係嘅話，呢個價格肯定係好抵食嘅，先20蚊有呢個份量喎，俾咗3小件嘅，期待味道啦。不過先20蚊，希望係一個低配版。口感非常鬆軟，係冇咗欖仁嗰種香味嘅，但係按口感嚟講咧都唔差嘅，而且蛋香味好濃郁，肯定係值20蚊呢個水準嘅。但係可唔可以話係白天鵝嘅低配版咧？我要保留意見。等我試陣先啦。先講下佢嘅優點啦。咁佢係新鮮做嘅，因為食落去咧係暖暖地㗎，口感咧夠晒鬆軟，唔係話好黐口嗰種嚟㗎，好爽嘅。蛋香味好濃。而且咧唔會太甜，喺味道上面咧係唔錯嘅。咁啊講咗優點，講一講佢缺點啦。佢嘅果仁咧係冇咩果仁香味嘅，選材有啲差。除咗果仁之外咧，佢底部咧係有椰絲㗎，但係睇到有椰絲咋，食落去嘅味道咧亦都係唔明顯嘅，冇乜椰香味。所以綜合嚟講咧，20蚊肯定係值嘅，但係諗住話係白天鵝嘅平替嘅話咧，就有啲距離啦。木棉花瘦肉粥23蚊。隔離鋪木棉花咧係我自己執嘅，咁啊睇睇個粥啊，有好多嘅菜、豬肉，黃黃地色嘅呢啲咧就應該係木棉花啦。木棉花煲水咧係需要先曬乾再煲嘅，佢咧亦都係會先曬乾咗之後先至煲粥㗎。咁樣滗咗起身咧係聞得到香味嘅，但係咧就唔係木棉花嘅香味，係肉香味。粥咧都好綿，等我試一試嘅味道啊，都係飆煙嘅，肯定熱嘅。好，我試一試個粥先啦。好熱啊！呢幾款點心之中咧，其實粥咧係最好食噶啦。粥夠綿啦，菜又夠爽夠甜啊，肉香味夠，而且咧木棉花咧會有少少嘅甜味㗎。佢用嘅咧係曬乾咗嘅木棉花，就算煲水出嚟咧都係咁樣，有少少甜味㗎，幾特別嘅。咁價格方面咧，先至23蚊，就算加埋服務費咧都係25蚊，性價比上嚟講咧係好抵食㗎。陳皮牛肉球28蚊，配咗桔汁啊，3大粒肉球，下邊咧係有腐皮嘅，咁名咧就寫咗啦，肯定會有陳皮，幾吸引。今餐又係食到褲長，好飽嘅感覺啊！開餐啦，好新鮮啊！
哇，馬蹄好脆，有陳皮味嘅喎。呢個肉咧非常之滑，有牛肉嘅香味，飽滿好滿足啊，味道唔錯。新鮮整嘅係唔同啲，特別好食㗎，有加成。大家好熱啊！噴火。佢用嘅陳皮咧係靚陳皮啊，係真係有陳皮香味㗎，而且咧有濃郁嘅芫荽味，牛肉有夠香喎，馬蹄又非常之爽，食完之後咧係齒頰留香㗎。哇，喉嚨定啊，仲有少少陳皮同埋芫荽嘅香味啊，之後飲翻啖茶，好正㗎。估唔到啲牛肉球咧係咁多款點心入邊係最好食㗎，值得等待啊！臘味蘿蔔糕20蚊一份咧，係3小件，煎得好靚㗎，你睇下兩面都係金黃色，下邊有少少窿添，上面好金黃色。佢咧係真係用蘿蔔整嘅，俾你睇睇呢個質感，而且咧料係非常之多㗎，有臘味有蝦味，仲有啲蘿蔔嗰種一絲絲嘅質感嘅，稍微有少少油啊，不過都唔過分嘅，試一試個味道。佢咧仲配咗辣椒醬嘅，有興趣嘅去點一點。我試一試個原味。外邊咧係非常之脆嘅，但係入邊嘅口感係差少少。雖然係見到有蘿蔔一絲絲嘅質感，但係咧食落去嘅口感咧係融為一體嘅。總體嚟講味道唔差，而且兩面咧夠晒脆，就入邊咧有啲太軟腍咯。至於問題，等我食多兩啖話你知啊。問題嘅原因我揾到啦。係因為佢嘅蘿蔔糕咧濕得滯啊，導致口感太軟啦。不過睇得出啦，佢兩邊係真係煎得好靚㗎，金黃色，食落去仲要有脆嘅口感喎。佢咧就落咗少少胡椒嚟調味，味道方面咧係偏淡嘅。加咗一個脆炸木棉花，11點鐘之後咧就可以落單㗎啦。呢度最好嘅咧，我覺得係服務啊，真係好熱情啊，嗰種好窩心嘅感覺。依家嘅茶樓咧真係好少見呢種啦，會不斷咁同茶客傾偈。如果你好中意傾偈嘅話，放心，佢可以陪你傾足一日，天南地北全部都傾得過，而且係純粵語嘅。叉燒酥，呢個叉燒酥係點嚟嘅咧？就係呢度服務係咪好熱情咧？原來係因為有 KPI 嘅。佢哋嘅服務員咧係需要同食客積極咁樣傾偈，之後咧你就會獲得免費嘅點心㗎啦。幾好啊，好難得。而且咧佢仲見我係有沙琪瑪，就俾我揀可以叉燒酥或者係蛋撻，咁我梗係要試有肉嘅叉燒酥啦。叉燒酥一份咧係有35件嘅，上面有好多嘅白芝麻，賣相都幾靚㗎，而且隻碟咧係好熱㗎，真辣手，唔好隨便掂隻碟。我啱啱移位嗰陣時咧都俾佢嚇親，竟然咁辣手，咁我試一試個味道啦。但係真係好大個叉燒酥咯，我食嘅暫時最大嘅一個叉燒酥。口感非常之酥滑。而且咧，佢入邊嘅叉燒餡咧都多嘅，但係我覺得最出色都係外邊嗰個酥啊，真係千層酥，好酥化㗎，口感唔錯。上面嘅白芝麻咧好香，脆炸木棉花58蚊，未加服務費嘅。而呢堆木棉花咧係我啱啱自己執嘅，不過其實咧正確嚟講，我係接住佢啫，唔喺地下度執嘅。木棉花咧就係咁嘅樣㗎啦，炸完之後，哇，好大份啊，好過癮啊，好似啲墨魚啊、章魚嗰啲咁樣嘅脹卜卜㗎。咁一盤咧係有8朵木棉花嘅，或者係叫8塊木棉花啦。配咗沙律醬，真係好大嘅一塊啊！呢隻匙羹嚟㗎，成隻匙羹咁長嘅係，好犀利啊！擺盤係好靚㗎，下邊咧有啲沙律菜啦。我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外邊咧就炸到金黃色，但係真係好大份，好新奇，好新味。係一道好有趣嘅菜式啊！總體嚟講咧係好食嘅，好特別。佢外面嘅果粉啊，好香嘅蛋味啊，所以係有濃烈嘅蛋香味㗎。主要味覺上咧，我係食到嘅係花香味啊，好神奇㗎，係會有木棉花嘅香味㗎。如果食完佢之後咧，飲一啖茶，喉嚨定咧都會殘留住木棉花嘅香味㗎，係好濃郁㗎，好特別嘅一道菜式。想試新嘢嘅咧，就推薦可以試一試呢道菜啦。味道上邊嚟講咧，木棉花係冇咩味道㗎。佢一個咁樣咧，大概係用咗半隻嘅木棉花㗎，真係好大個啊！食飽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食咗221蚊一毫嘅，實付咧就171蚊一毫，又係多謝政府嘅200蚊減50消費券啊！喺呢度食點心咧，雖然出品就係一般般，但係佢嘅服務咧同埋個人情味係俾到足㗎，所以體感咧係好舒服㗎。
希望其他茶樓咧都可以多多推廣呢種 KPI 啊！咁啊，仲要特別講一下，呢度飲茶真係好正啊！佢咧就話用山泉水沖嘅，飲得出佢嘅水嘅品質咧係特別高㗎。如果你哋有靚茶葉嘅話，帶過嚟沖，感覺應該會更加好啊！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一定要關注我頻道啊！點個 like 翻俾朋友仔啊！下期見啦，拜拜！